呢個陳仔喺台中做完嘢啦，咁主辦方咧就揾咗間酒店俾阿陳仔入住啦，係啦，所以唔關呢間酒店事嘅。陳仔又同主辦方嘅人去到呢間酒店啦，咁啊主辦方嘅人就話：喂，陳仔啊，嗱，上面嗰啲住宿嗰啲嘢咧，搞掂晒㗎啦，你上去同櫃台講。陳仔上到去2樓發現，咦，點解櫃台冇人嘅？冇理由冇人嘅，唔單止冇人，仲成個環境好昏暗。但係呢度唔係好出名嘅酒店嚟嘅咩？唔緊要啦，可能去咗廁所咧，等一陣啦。等咗陣之後，唔係好對路，就開聲問啦，有少少大聲啊咁問。唔好意思啊，請問佢聽到櫃台後邊咧有一間細房仔，咁有對門閂咗嘅。咁喺對門後面就有一把聲就話喺台面上面。陳仔台面上面咁望，有條鎖匙。係咪呢條啊？唔該晒啊！咁啊，就念啦。咁陳仔係一個佛教徒嚟嘅，佢有一個習慣咧，亦都係每日都會念經嘅。陳仔拎嗰本經書出嚟，揾啲嘢墊高佢啦，好似一個聖經嗰啲台仔咁啦，墊高佢。咁我坐喺度諗住念啦，念緊經嘅時候，突然之間感覺到張床